荃灣終於有新樓盤啦，仲要係新鴻基嘅添。喺我身後邊嘅盈駿一共提供462伙，由1房去到3房，仲有特色單位。咁佢自己咧亦都有2層嘅會所嘅。咁橫窩仔街呢個位置咧，附近已經好多大型商場噶啦。咁嗰邊有全新天地1、2期啦、如心廣場啦、荃灣廣場、AEON 嗰啲等等嘅。咁另外一邊咧，亦都有荃灣千色匯、綠楊坊嗰啲等等啦。咁如果買餸方面啦，咁荃灣嘅街市同楊屋道街市咧，都夠應付日常生活所需嘅。咁消閒娛樂方面咧，大把選擇啦。咁荃灣咧，亦都係好多唔同類型嘅餐廳可以俾大家選擇啦。咁如果食多咗啦，需要做翻啲運動啦，book唔到場做運動唔緊要嘅，嗰邊有條海濱長廊可以俾大家散下步或者跑下步嘅。咁簡單呢一個形容啦，荃灣已經係一個發展成熟嘅社區嚟嘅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而家一齊去行個圈睇下先啦。咁盈駿咧，預計2027年嘅4月就會開始交樓㗎啦。咁新鴻基嘅產品咧，一向都唔需要質疑佢嘅質素嘅，質素一定非常唔錯嘅。咁佢得420幾個單位，好大機會1個禮拜，最多2個禮拜咧就會賣晒㗎啦。咁如果想攞得更加多嘅資料或者高空圖啊、720嗰啲咧，可以喺下邊嘅連結度揾到嘅。咁如果要預約參觀示範單位或者攞得更加多嘅資料咧，可以喺下邊嘅連結或者 QR code 嗰度揾到我邊。咁4月份開始咧，亦都好多新盤陸續推出嚟市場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陸續越嚟越多片推出嚟，咁大家記得緊貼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。我哋好快就再見面㗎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